Hello，大家好啊，有 Michael 啊。嗱，我而家咧就喺呢一個地鐵站永湖站呢度啊。嗱，咁啊今日過嚟咧，就最主要咧就過嚟睇都唔係叫睇一個盤啊嚇，係幫一位業主處理一啲問題啦。咁啊喺邊度咧？嗱，我後邊而家見到呢度上邊啊，而家見到呢個咧就係星河盛景啊，佢嘅公寓。嗱，今日過嚟咧，主要有兩個原因嘅。咁啊，第一咧就係幫一位業主啦，幫佢拍一條片啦嚇，幫佢宣傳下，咁啊出租嘅。因為咧本身呢個業主咧，其實而家人喺英國，咁原先計劃咧就係今年翻嚟咧就過嚟住啊。咁但係因為佢英國嗰個工作咧都仲未完，咁啊都要住一段長時間，咁所以變咗咧就叫我幫手啊，咁啊幫佢咧搞出租啦。咁當然啦，咁啊如果出租的話咧，除咗而家幫佢拍片啦，睇下有冇我哋啲朋友有興趣想租呢一度啦。咁另外咧亦都會幫佢喺大陸呢一邊咧幫佢去處理呢一個出租嗰個問題嘅。總之咧就幫佢搞到間屋出租為止啦。咁啊其次咧就係呢個樓盤其實已經賣晒㗎啦。咁就但係咧就前日收到發展商嘅通知嚇，今日星期五啊，星期三咧收到個發展商通知啦，佢哋有4個單位咧就之前賣咗嘅，咁但係咧因為種種原因咧，最後就撻訂。咁啊分別都係啲7樓啦，有一間7樓啦，同埋又有啲31樓同32樓，咁啊4間。咁所以咧都過嚟睇一睇，咁啊呢幾個單位情況啦。咁啊如果譬如大家仲有興趣嚇，咁啊之前冇買到嘅，咁而家咧仲有4間可以俾大家去揀嘅。好，咁啊至於嗰個出租單位嘅情況係點啊，同埋咧而家嗰個4間撻訂單位入邊係內籠係點啊，價錢係點啊？嗱，轉頭同大家講啦。好，我而家上樓啦，轉頭見。好啦，嗱，而家先帶大家睇下嚇，咁啊出租嗰個單位係點啦。嗱，呢個樓盤咧，呢個單位咧就喺呢一個19樓嘅，係一個向東南嘅單位啦。咁啊，而家見到啦，而家呢個方向咧就西斜，呢個位咧就向西南嘅。咁啊，下邊咧主要都係望翻學校啦，咁樣嘅景。咁但係咧，而家呢位業主出租個單位咧就向東南嘅，我哋睇睇個單位係點啦。嗱，出租個單位咧就係呢一個1920啦。咁呢個咧就係我業主買咗嘅，已經收咗樓噶啦。咁就嗰個，但係收完樓之後咧，佢就翻去英國啦。咁今次咧原先諗住咧就係呢一個過咗年之後啦，26年頭啦就翻嚟住。咁但係因為佢喺英國嗰個工作咧都仲合同仲未完，咁所以咧都仲要再住多1年啦喺英國。咁所以今次咧就叫我幫手幫佢處理呢間屋嘅出租。嗱，我哋睇一睇間屋係點先嚇。嗱，呢個咧係一個38方嘅單位。咁啊入邊嘅家私電器咧全部已經配好晒㗎啦。嗱，咁啊入嚟呢度啦，一組嘅鞋櫃啦就已經做好咗啊，俾大家㗎啦。咁呢個業主咧就買嗰陣時咧就送埋全屋家私電器嘅，咁但係咧佢個家私電器咧就裝好咗，就全屋未用過㗎嚇。好，跟住閂咗道門先。嗱，呢個咧就係大門啦。星河啲嘢幾靚㗎，Panasonic 都係啲靚嘢嚟嘅。好，咁跟住咧入到嚟咧，咁呢度咧會有一個開放式櫥櫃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嗰個電磁爐嚟嘅，咁啊冇嗰個洗衣機啦嚇。咁如果到時有需要的話，同我講聲，咁到時我睇下同業主溝通，再加多個洗衣機。好，咁跟住咧呢度咧就係佢哋嗰個洗手間。咁啊，因為佢呢個係公寓啦，中間單位就用唔到煤氣啦，就用電熱水爐啦。我哋可以睇到啦。咁星河啲嘢係幾靚，因為點解咧？呢間屋我哋收樓，同埋我幫過幾個業主去收呢一樓嘅時候咧，都冇乜特別大嘅一啲執漏要去執嘅。好嗱，跟住呢個咧就係個梳化啦，同埋床啦，幫大家配好晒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窗簾都做好晒。嗱，一見到呢一個屏幕係乜嘢咧？到時會掛上去嘅。咁因為點解咧？呢個單位咧係有一個嗰個投影嘅，咁啊唔係睇電視啦，睇投影嘅，咁都配埋俾大家噶啦。咁啊前面呢度有一個書台啦，咁跟住咧呢邊咧就會有一個櫃啦，都做好晒俾大家噶啦。咁大家咧淨係攞住個行李入嚟就得啦。
嗱，呢個方向咧就向東南嘅。好，嗱，而家下邊呢個啦就係地鐵站啦，永湖站啦，佢個商場咧應該就好似26年嘅年中就會開啦。咁到時咧個商場嗰度咧有天橋咧直駁去呢一個地鐵站。好啦，而家見到對面呢一度咧，之前買咗嘅業主咧，嗰陣時買呢度咧，對面呢度仲係起緊，仲係一塊地嚟㗎，但係而家咧就開始起樓啦，同埋起嗰個速度好快㗎。呢個係一個90萬建築面積，即係900萬尺嘅一個屬於龍崗區嘅巨無霸啦，由香港新世界發展同埋一個深圳本地嘅一個財團合作開發嘅。咁而家咧都見到啲樓就開始起啦。咁咧就，但係就唔係好嘈嚇。嗱，我開個窗睇睇先。嗱，大家可以睇睇。嗱，而家有個地鐵經過啦，入站啦。嗱，大家可以聽到嗰把聲，因為咧本身呢個站咧，所以地鐵出入咧來回呢個站咧都已經慢駛㗎啦，所以就唔多覺會聽到呢一個嗰啲所謂嗰啲噪音嚇。咁另外嗰個地盤咧，佢最噪音嗰部分咧就係下邊打樁嗰個位置。咁咧而家咧已經係起到大概，而家遠遠望落去大概係6、7樓到啦。咁所以嚟講咧，佢最嘈最有噪音嗰個打樁嗰個工段咧就已經完咗啦。咁所以而家都開緊工嘅。我整近啲啦，可以睇到啦。咁已經喺度開緊工噶啦。咁有啲工人喺度啦。咁搭上去咧就冇嗰個之前打樁啱啱起嗰陣時咁嘈。好，嗱，我哋換個角度閂翻個窗先嚇。嗱，換個角度睇一睇。好，嗱，咁就本身咧背景板已經幫大家做好咗啦。咁所以變咗咧，大家咧淨係攞個行李入嚟啦，就已經可以住啦。咁呢度租幾多錢咧？嗱，而家業主咧就嗰個租金咧就係講係2500蚊啊，咁就包晒呢啲全屋家私電器噶啦。咁啊唔包管理費啦，當然水電都唔包啦。咁到時如果大家有興趣都話可以聯絡我，咁到時再睇下嗰個詳細情況，具體嘅情況再同意向嘅租客或者係業主去做溝通啦。好，咁啊睇完呢個單位啦，咁我哋睇一睇嗰個而家有邊幾個單位在賣中啦。好，上去睇一睇嗰個賣緊嘅單位個景觀啊，價錢係點樣？跟我行啦。好啦，頭先睇咗一個出租單位啦，咁而家咧帶大家睇一個即係撻訂重售嘅單位嚇。咁呢個單位咧就27樓嘅。其實呢個單位咧就我賣嘅。咁但係因為好可惜啊，因為嗰個我嗰個買家嘅按揭問題啦，咁所以就最後都買唔到。咁但係咧，不過佢就買咗第二度。嗱，呢個單位係我推薦嘅單位嚟嘅，因為點解咧？如果有睇過我之前拍嘅片咧，呢一個星河盛景 number 越細嘅單位咧，越細嘅單位咧，就嗰個景觀就相對會好啲嘅。OK。咁呢個咧就係2710啦嚇。好，嗱，亦都係向東南。嗱，咁佢呢一批咧，後期呢一批就冇送呢一個家電㗎嚇。OK，好。嗱，咁我哋先睇一睇。咁呢個咧就預咗咧，大家可以做一個鞋櫃啦，呢個粒位。咁跟住咧，我閂咗道門先，然之後都比較嘈。嗱，咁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呢一個開放式廚房。抽油煙機做咗噶啦，咁你個電磁爐咧買咗之後收樓嘅時候咧，管理處就會俾翻大家啦。咁下邊呢一個就洗衣機啦，咁跟住咧雪櫃位就擺呢邊嘅。好，嗱，咁呢個係一個38方嘅單位嚇，38方嘅單位，而家就冇開燈嘅，但係間屋都光猛嘅。好，嗱，最主要咧我哋睇睇嗰個景觀嚇。頭先嗰個租盤咧就喺27樓。sorry 喺19樓啦，而家呢個就27樓，啱啱有地鐵經過。嗱，我哋可以睇一睇下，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啦，高層會唔會嘈啦？好，咁啊對面嗰度啦，就係呢一個新世界嘅地盤。咁而家呢個係10單位啦，咁啊1920咧就啱啱大概喺呢個物業嘅中間位。咁而家呢個係單邊位嚟嘅，就其實差唔多已經係避開咗呢棟樓噶啦。咁就嗰個，所以應該嚟講啦，就景觀咧，我自己個睇法感覺咧，就會比呢一個中間大 number 嘅好啲嘅。咁但係當然啦，呢一個咧就每個人個心水啦。咁今次佢4個單位咧，有啲係中間單位嚇，
14啊咁樣有啲中間單位嚇。好，咁咧究竟呢幾個單位有啲咩單位剩同埋幾多錢咧？咁而家啦，我就揾個地方坐低同大家講下啦。好，轉頭見。咁啊嗱，頭先咧諗住落翻去出租單位嗰度同大家做總結啦嚇。咁咧啱啱收到發展商咧就將嗰個717個密碼俾咗我嚇。咁我哋睇埋個低層係點樣先，其實都係一樣。咁佢哋而後期買嘅樓咧就已經冇再送家私電器㗎啦。咁早期啱啱開始嗰陣時買咧都仲有。咁我哋睇一睇呢一個717嚇。內籠就全部一模一樣啦，就冇分別啦。包括出租單位同埋而家最後呢幾個撻訂單位啦。好，咁就嗱呢個咧就係7樓，咁我哋睇睇7樓嗱，7樓咧佢就係同呢一個地鐵站持平嘅。咁我哋睇一睇，嗱，可以聽一聽啲聲啦，呢個更加清晰啦。嗱，感覺又唔係好嘈。咁咧下邊咧就係啲公園嚟嘅，咁我見到啦。就呢個係佢哋其實咧，佢哋下邊4層商場個平台嚟嘅。好，咁對面呢度啦，就會見到啦，對正新世界嗰啲樓啦。咁將來咧呢個咧都係啲超高層40幾層嘅。咁啊，所以變咗嚟講咧，有可能咧呢個中間嗱大 number 越大啲單位咧，就面對呢個就越多啦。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最好啦，都係揀翻啲10啊、11啊、12啊向呢一邊嘅單位。number 細嘅就呢一邊 ，number 大嘅就呢一邊，我嘅右手邊啊。好啦嗱，咁啊呢幾個單位究竟有啲咩樓層，有啲咩單位揀同埋幾多錢啊，同埋嗰個總結啦嚇，係點樣咧？嗱，咁啊坐低同大家講。好，咁多位嗱，而家咧我就翻嚟呢一個業主呢一個出租呢一個單位嗰度啦嚇。嗱，本身咧都講過幾次啦，咁業主咧嗰個，因為而家佢喺英國個工作咧個合約仲未完啊，咁所以26年佢就翻唔到過嚟啦，咁所以咧而家咧就叫我幫佢咧就處理呢一個出租啦。咁啊租約都係租1年啦，咁到時如果你話住得想住耐啲嘅，咁啊提前同業主去做溝通啦。咁就本身呢個單位咧就已經大家淨係攞呢個行李入嚟就得噶啦。咁就其他嘢基本上已經配好晒，就唔需要太過即係唔需要再搞其他嘢啦。咁同埋咧本身咧其實咧佢哋早期賣嗰啲咧單位咧嗰啲送全屋家私咧全部都係訂做嘅，就唔係啲自己去家私鋪咁樣去配發啦。咁就需要啲嘢會比較齊啲啦。咁到時咧就會配翻個雪櫃啦，同埋個洗衣機俾大家啦。咁就變咗大家咧，咁到時咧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噶啦。OK，咁就嗱租金咧再講多次啦，租金就2500蚊啦。咁就嗰個按金咧就2個月按金咁就即係5000蚊咁啊1個月上期咁樣咁就到時啦，最主要大家如果睇下有覺得 OK 嘅咁樣咧。咁啊，到時我哋再聯絡我啦。咁到時我哋再同業主呢一邊做，大家3方面去溝通啦。因為咧業主咧就主要都係我會幫佢去做呢一個打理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嗰個日後有啲譬如有啲問題啊，各方面咧你交租俾業主得噶啦，唔使交俾我咁但係咧就嗰個日後有啲咩問題啊，更有啲咩需要處理啊咁咧，大家都可以揾我就 OK 噶啦。即係如果租咗呢一度之後因為一般咧我都會因為我都有唔少業主喺外國啦，咁就好多時都會幫佢打理嗰間屋嘅咁所以咧就嗰個大家有興趣嘅就 WhatsApp 我想租呢度或者過嚟睇樓嘅 WhatsApp 我。咁另外咧就係嗰個佢之前有啲單位撻咗，即係買咗之後，因為種種原因咁而家攞翻出嚟賣嘅咧嗱，咁就而家報一報價俾大家，佢剩翻4間嘅啫，就攞出嚟賣嘅。咁就第一個咧就係7樓啦，717啦。咁呢一個總價咧就650425蚊OK。咁第二個咧就係一個27樓嘅，咁2710就係頭先視頻呢一個。咁呢個其實咧就我自己就推介啲朋友買嘅。咁就因為嗰個相對嚟講就單邊，佢係其實單邊位嚟嘅，就冇乜唔會話好嘈啊咁樣啦，唔係太多人經過啲走廊咁樣。咁嗰個價錢係675266蚊。呢個應該係最貴嘅。咁第三個咧就仲有一個都係27樓嘅，咁就2704
咁就sorry，呢一個係31樓嘅，咁就3114，咁啊價錢咧就係663061蚊啦。咁最後一間咧就最高嘅32樓3211，咁就係呢一個664275蚊。咁其實基本上咧上上落落都唔大，都係65萬幾至66萬幾，大概係爭1萬蚊上落到啦。咁啊首期呢一度咧就俾4成半嘅。咁啊管理費就5蚊一個月啦。咁而家其實咧呢一邊嚟講咧就而家我見到嘅入嚟住嘅住客咧，就而家都有成差唔多80%嘅住客啦，包括係自己住嘅又有，或者係出租嘅都有啊。咁相比嚟計咧，就如果買嚟收租咧，就嚟緊嘅而家12月啦，咁買得嚟差唔多1月份收樓，咁差唔多啦。每一年咧，其實大陸嘅租務旺季有2個旺季㗎嚇。第一個就係過咗年之後，咁咧就好多啲租客咧，譬如好似深圳咁計，好多租客咧，佢哋喺呢一度啦租1年嘅，啲租約可能租1年，咁就租完1年之後咧，跟住佢會年尾就翻鄉下啦。咁翻嚟嘅時候咧，咁佢哋就會再揾屋嘅啊。咁啊，當然亦都有啲人租長約啦。咁但係咧，我所接觸嘅比較多啲，尤其是後生仔嗰啲咧，就都係中意租1年1年咁樣租嘅。咁啊，每年嘅旺季咧就係過咗年之後，嗰啲人過完年喺鄉下翻嚟，佢自己嘅翻嚟深圳啊，佢工作嘅城市咧就開始租新樓噶啦。呢個第一點，因為佢反正都要搬嘢噶啦，走唔甩噶啦。咁啊，呢個係第一啦。咁第二個旺季幾時咧？就係呢一個每年嘅呢一個7月份開始，即係暑假開始。咁就係點解會旺季咧？就係有好多一啲內地嘅一啲大學畢業生出嚟做嘢，佢需要揾樓啊。嗱，喺羅湖火車站咧，就有好多啲準備去香港讀書嘅大學生咧，喺7月份到啦就出嚟揾樓噶啦嚇。咁啊，所以咧嗰段時間呢段時間咧啲租金會高啲嘅。咁啊冇過年時間一租金就正常租金啦。過咗年後咁咧暑假嗰段時間咧，突然多咗批大學生出嚟租樓咧，嗰段時間其實真正嘅全國租務旺季。咁而喺深圳嚟講，你喺羅湖一帶嗰啲口岸一帶嗰啲咧，就嗰個7月份嗰個租務咧就比其他城市旺嘅，因為點解咧？有好多想揾啲近關口嘅大學生，咁就喺呢一個放完暑假之後咧，就過香港嗰邊讀大學咁就好多喺嗰邊揾樓嘅。咁所以咧，往往咧租金最貴咧都係嗰段時間可能係平時可能講緊5000蚊，咁如果你7月份暑假段時間租俾大學生咧，可能5200啊、5300等等。呢個情況咧，深圳其他城市都係咁，但係咧嗰個租金個加幅幅度咧就冇咁高㗎嚇。咁啊，當然啦，自己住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因為呢度咧其實而家我有幾個業主就喺上面住緊嘅嚇，上邊或者樓下住緊嘅。咁而家我所處嘅呢個單位咧，原先都諗住過完年之後翻嚟啦。咁但係咧就翻唔到嚟，咁所以咧最後咧都叫我幫手幫佢出租。咁出租的話咧，我一般我都會除咗好似咁樣拍片啦。咁除非你話如果唔近，我哋香港上落唔方便，我就比較少拍，就會用喺國內用一啲網上啦500同城啊，包括同一啲內地嘅 agent 啦一齊合作啦，將間屋咧幫業主租出去啦。咁如果喺深圳的話咧，就好多時我都會幫業主咧拍埋片嘅。咁啊方便啦，咁啊大家可能因為其實咧近呢1-2年咧都開始有好多唔少嘅香港人咧就上嚟租樓嘅。咁我哋租嗰個範圍咧，除咗由傳統嘅羅湖啊、福田啊啲傳統區之外咧，就開始慢慢伸延到龍華龍崗啊呢啲咁地方，因為個交通地鐵通咗咧就方便咗好多咁所以變咗嚟講近呢2年啦，咁啊多咗好多香港人咧就揾嗰啲租盤咧，就已經唔再喺傳統嘅羅湖啊、福田啊呢啲地方啦。OK，嗱，不論租樓又好或者買樓都好啦。咁如果大家對呢一個租樓、對呢一個出租單位或者對剩低呢幾個嘅撻訂單位有興趣的話咧，即刻聯絡我啦。咁到時咧，我會帶大家上嚟睇啦，睇啱單位咧，當然會同大家爭取呢一個價錢啦。我 Michael 都送我嘅優惠俾大家啦。好嘛？OK，好嗱，咁呢集時間到啦，我哋下一集時間再見啦，拜拜。